係劉文君，係新一屆立法會議員，代表建築、測量、規劃及園境界嘅。我都係香港建築師學會會長啦。我嘅代表作就係九龍站啦，都希望憑住我有30年嘅公職經驗啦，可以幫到香港再出發啦，可以呈現一個新氣象，期待同業界相關嘅 stakeholder 咧都可以匯集佢哋嘅意見啦。改革一啲需要改革嘅嘢啦，你都有提倡過咧，係促進城鄉共融同埋激活經濟呢一樣嘢嘅。通過啲咩嘅方式或者規劃發展咧，佢可以即係激活佢哋嘅新嘅增長點咧？有個好大空間，即係如果政府支持有一個民宿政策，咁喺特別鄉郊呢啲地方咧，其實係可以發揮到嘅。有陣時未必要用好多錢整好大嘅項目咧，先至可以引到一啲 international tourist 嚟嘅。即係就算係一啲咁細嘅項目咧，都可以咧説好香港故事。香港建築界方面咧，要再出發咧，其實係需要邊一啲方面去改革咧？因為而家嗰個審批流程啊、走訪部門都係仍然多啦。我期望可以喺個任內咧都可以成功推動到政府會嘗試做一個中央審批機制，可以等啲北都項目可以受惠到呢樣嘢啦。咁無論大中小型咧有發揮嘅空間啦。咁我期待喺呢4年嘅任期內咧，可以推動到香港政府可以成立一啲民宿政策啦，同埋佢相關嘅配套。咁如果香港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咧，就可以令我哋呢個創意智慧之都再出發。